片皮鴨點解咁食？呢啲叫片皮鴨啦。佢哋好驚我哋亂講嘢，啲服務員借呢個嚟執嘢。話晒高端餐廳㗎嘛。好啦，而家整靚你個頭髮，等埋我輪出街，我哋就一齊去食飯。咁而家嚟呢間商場咧，就地取材，一於上去3樓食翻個片皮鴨。我諗住等阿倫過嚟買券，我一坐低佢就要我買呢個套餐啦，激死！咁耐先嚟，就係咯，呢度咁大，好似迷宮咁樣嘅。太過分啦！我就係坐低，我話等朋友嚟得唔得？佢話燒鴨要20分鐘喎。我話吓？佢話而家點啊？而家點即刻唔得，我好快上菜啊！我話咁而家點係咪即刻要俾錢？佢話係，跟住我就俾錢啦。我而家個髮有冇睇啊？幾好，短咗少少688，我剪個頭髮。688剪個頭髮，我20蚊，20蚊剪個頭髮，我呢個20蚊幾好睇啲喎。咩啊？你哋冇剪嘅你扮嘢？呢個2人餐300幾蚊咧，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。我都未食，我唔知可唔可以接受啊！你梗係可以接受啦，我俾錢你仲唔接受？就算唔係我俾錢，我都要考慮佢嘅份量同埋味道。我俾錢就唔可以接受，因為好少我煮嘢食，哇！煮嘢食好好食啊！嗰個芝士同埋酸奶味都好搶，個皮好薄好酥脆。好明顯嘅酸奶味喎，係啊，混合咗呢啲嘢啊，哇，油味好香啊！菜就上齊啦，火燒俾我哋食晒。而家先食呢個片皮鴨先，2塊烤鴨加啲青瓜、葱白。包烤鴨呢啲咧，絕對係拼手速，食得快。你遲咗你就啲其他人食晒嘅。冇搞錯啊！我哋而家嚟高端餐廳講儀態噶嘛，哦，我哋好斯文嘅。咁你慢啲。離晒譜啊！啲斯文人嚟噶嘛，啊餐廳有啲熱。你斯文人做成咁，你只係搶新娘咯。搶咩新娘？邊度有新娘？之前咧，佢話佢去飲啊嘛，我話你着呢件啊，佢話之前係搶新娘咩？係因為呢件衫睇落咩都搶啊，搶新娘。搶埋單得唔得？就係搶唔過，咁冇計啊！呢個就係我唔爭氣嘅地方。快啲轉翻錢俾我！你講乜嘢？我都好恨自己嘅，點解成日都咁樣嘅咧？真係開心啊！試下先。個烤鴨皮油脂都可以。都好食嘅，係呢啲配菜真係比較脆口啲。一開始入口就食到呢個醬。食片皮鴨最出就係呢個甜醬㗎啦，夠你食啊咁多。多皮㗎係咩？就係唔係好夠鴨啫？就係咁樣啊，不如呢啲叫片皮鴨啦。原來刷醬，即係睇嗰啲煎餅果子咁樣係嘛？就係咯。烤鴨，烤鴨。有少少肉味。同埋佢個皮，烤鴨嘅皮嘅香脆味都有，係一種若隱若現嘅感覺。係咪啊？蝦滑洋脆瓜，有黑松露喎，聞到咩黑松露味？就係啦，你唔講我唔知佢黑松露，但係我問我係瓜味喎，瓜味好香啊，係啊，青瓜味好濃，就係咯。佢個味型咧都係偏淡味嘅。佢瓜好甜啊真，隻瓜食得出隻瓜好靚，好香好甜。好脆。但係蝦滑嚟講嘅蝦真係冇乜味，黑松露嚟講係真係唔得覺。唔覺，完全唔覺。個前菜咧非常之的色啊！6條豬柳，2條茄子，3嚿排骨。唔菜都可以嘅。啊，個排骨都可以喎，呢調味幾特別喎。好中意食佢呢種調味。哇！佢個醋係好複合型嘅，幾種嘢加埋嗰啲調味醬，唔係話單一。我哋好似食嗰啲陳醋骨嗰啲陳醋味，佢係好似有啲水果佢醋嗰種感覺。佢哋好驚我哋亂講嘢，一直高端餐廳全部都啲服務員借呢個嚟執嘢。話晒高端餐廳啊嘛，佢哋好驚有咩事啊？閃失係三文治豆腐，試下先啦。阿倫哥繼續殘廢餐。係啊，梗係啦。
但佢都幾特別嘅，麻油味好香。係咯，食落應該係好重味嘅，但係佢其實做到好輕味。跟住咧，個豆腐好嫩好滑，係咯，有少少嘅嗰啲辣椒油，但係唔係好辣嘅。的確係嘅，其實最突出係佢豆腐非常之軟滑。激到俾2分食。點啊？我喺啖我都講到沙啦。係咁食啦！之前叫2個人食燒鴨髀唔係咁食嘅咩？邊有人唔係咁食嘅啫？就是為了吃這一口。他來了，他來了！哇，天氣好好啊！跟住咧，而家我哋想去飲茶，係一間我哋之前嚟食過一次，我覺得幾好食嘅，跟住會再想去嘅。咁啊，呢間飲茶咧有3大特點。邊3大？即係咧人好多，係。第二啲服務好差，第三多服務差，做得難免啦。佢哋啱晒啦，老城區啊嘛呢度。3大特點啊，跟住佢話啲網友就話唔好諗住有服務，同埋排隊好耐。咁咧其實而家已經係晏晝嘅，差唔多5點㗎啦。我哋等坐開啲高峰就係唔想等位，所以咧我哋就去睇下而家會唔會都係好多人。係有咁多人。不過老城區嗰啲點心啊、飲茶都係可以嘅，經過啲各個街坊食客嗰啲係嘛。同埋老就係啦，佢哋話呢個包好好食。咦？唔使等位喎。好多台，好多台啊！好 ABC 餐精選，咁啊3樣嘢加起身42蚊，即係大概10零蚊一樣，已經有蝦餃啦、鳳爪啦、呢啲咩瀨粉啦咁樣，40幾蚊有3樣，好抵啊！我又中意食呢個雪花焗餐包。呢個好食喎，好似係嘛？係咪啊？上次我哋食咗之後覺得，我就係想食呢個包先嚟飲茶。啊，終於見到有個僆仔。呢個態度好似幾好，係嘛？想大聲喝㗎啦！你好，幫我加一個撈粉。啊，謝謝。哇！終於上齊啦！飲茶一定點嘅就係鳳爪、排骨、蝦餃。上次我哋食過燒賣唔好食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已經算係第2次嚟食㗎啦。上次我哋係同公司同事啦，咁今次咧就精選咗上次食咗好食嘅嘢，再食多次。係咯。呢一個就係佢哋網友推薦話好好食嘅，出邊係啲沙律奶，跟住入邊有餡嘅，試下。宮廷一品包啊！幾香啊！熱熱地，啱啱焗熱出嚟。佢啲包咧好鬆化，之後個餡係咁樣，椰蓉白砂糖，好重嘅糖。砂糖嘅質感好明顯。之後你咬嘅時候就啲糖嗰種脆脆地嗰種糖，係咯，幾好食喎，好柔潤嘅感覺，跟住蛋卷碎嚟。哦，呢隻蛋卷碎嚟嘅，原來咁犀利。所以喺個口感會脆啲。真係好食。試下呢個骨都靚嘅，佢都係中間位，唔係話頭尾嗰啲位。啊！有好多排骨咧，有種雪櫃味。係啊。佢冇。冇試過。可以。同埋佢嘅調味料同埋啲蒜都落得幾好，佢係偏甜口啊！有啲地方咧，佢啲豉汁會重少少，但係佢係偏甜味嘅。落咗糖，啲網友話係我落咗糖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即係可能啲街坊好精明啊，所以佢啲份量都唔算好細。係啊。平時嗰啲好 mini 㗎嘛。係啊係。酒常見㗎啦。係啊，都係嗰種味啊，唔會話特別差，又唔會特別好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飲茶，唔知個鳳爪好似啊少啲嘢咁樣。唔係特別濃醬嘅，但係我覺得可能佢真係每日翻台翻得快啊，多啲阿姐阿叔咁樣嚟，佢啲雪櫃味一啲都唔重。飲茶食鳳爪先有 feel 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唔點咧，就好似梗係少啲嘢咁樣。係啊。蝦餃個皮咧都好薄嘅，晶瑩剔透。非常之薄喎。係啊，即係包住個好大粒蝦仁，嗱你呢度已經係成個蝦仁爆出嚟。係咯，好透喎個皮。蝦仁、芹菜粒同埋呢個豬肉，佢嘅蝦仁嘅比例並係高。係啊，所以係第一啖就係啲蝦肉嘅。係啊，蝦肉同埋個皮一啲都唔厚。我係好中意蝦肉同芹菜搭配嘅喎。咪有啲餐廳會用筍粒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咁你中意筍粒定中意芹菜啊？我都中意，但係我更加中意芹菜。最好食嘅就係呢個雪花焗嘅呢個叉燒包。係嘛？呢個叉燒包嚟嘅。表面咧就係好似有少少菠蘿包嗰種整法嗰種酥酥嘅。啊，有隻毛喺度。有毛？唔係咯。咩毛？纖維定係韌毛？點知啊？咦？呢隻你食？啊！要食啊！你食啊！你知係邊個咩？呢隻？唔係，咁我食呢個。好多碎啊！
哇！啲叉燒餡出嚟啊！係啊，呢個皮好酥脆，但係呢一種係叉燒嗰種鹹，再搭配呢個面頭脆脆嘅種甜，係啊，好特別啊！嗰個感覺係。個叉燒個醬用好多添喎，哇！好似爆汁咁樣，流心咁樣啲醬。但係今日我係主動要求話飲茶，就係為咗呢個包，就是為了吃這一口。係呢度飲茶兩個特色，頭先嗰個宮廷一品包，同埋呢個咁嘅叉燒包，都唔錯。係喺第二度食唔到嘅啫啊！有驚喜，食啲粥或食啲腸粉，係即係呢個先係廣東人飲茶嘅一個儀式感係嘛？係啊，撈粉好多地方都有啦，試過撈粉先。好少喺茶樓食撈粉嘅。但係好大份啊！呢個撈粉。係啊，呢個撈粉真係好大兜，覺得呢個撈粉食完都飽。花生油加埋甜嘅豉油，咁佢嘅口感都係偏甜口嘅，豉油係偏甜嘅，切到好幼身嘅嗰種。明白嘅呢個，真正嚟講唔係個味道都唔係嗰回事。即係你可以將佢想象成係啊，普通撈粉，普通啲啊，勝在呢碟嘢13蚊。哇！咁真係好平喎，咁大碟13蚊。咁大份。其他就粥係嘛？係啊，咁啊出現叮當嘅嗰個。哇！真係好綿啊，好似食糊咁啊！係啊，麵到食糊咁樣啊！都爛晒啦啲米已經。係啦，基本上你係完全冇米嘅火粒感啦，擺落口度係完全好似一陣風咁樣化咗落去。就係啦。亂滑粉去揦個。但係佢揦得唔算好嚴重嗰隻啊。好嫩好腍，皮蛋咧唔係都化開，仲係好一粒粒嘅，所以咧你個粥咧係白雪雪到同啲皮蛋完全係兩個世界冇關係。係咯，即係要食咗皮蛋先覺得有皮蛋。係，所以咧我覺得個皮蛋可以再煲多少少出翻少少味，啲粥好。好啦，嚟到本節目最後嘅一個甜品啦。呢個咩嚟㗎？薑汁糕。咁啊真係好普通薑汁糕啫。啊！皮蛋碎肉薑汁糕。幾好食嘅呢度飲茶，好食啊好食啊好食！嗰兩隻包真係好有代表性，應該係呢度招牌嘅飲茶嚟講嘅話，其實其他都唔差嘅，總體水平都唔差。坐滿啊！超多人，食飽啦！哇！但係呢度個樓梯環境就比較惡劣。商場舊啫，只不過係。係嘛？即係電梯基本上都係壞嘅。係啊。跟住仲要行呢個嗰啲後樓梯後巷咁樣落去，哇！食好飽啊！咁頭先我哋係用咗套餐加埋呢個最嬲尾外點嘅，都係105蚊到。整體嚟講都係幾好食嘅，係嘛？唔錯。4個人都夠，如果今日呢個即係再嚟2個女仔，多2個女仔都可以，知唔知啊？多2個女仔可以係嘛？係啊，應該食得晒嚇。係嘛？我拳頭都唔啱位嘅，肯定唔係我。唔係我打㗎，唔關我事啊，真係唔係我。我自己煲嘅。